解日日都有事發生？我想講咧，我飛咗我張單，因為佢個 Apps 咧係好渣㗎，唔知點解我嗰張飛係659，有個姐姐仔佢張飛又係659，我都唔知咩原理。而家等下等下，發現我張單係非常之奇怪。不過蘿蔔糕係真係好味，仲有奶茶都好飲。嗰啲人放料真係就自己周圍劈，唉，阻住我推車。今日繼續出柱頭嘅，其實都係做嗰啲嘢。睇得多你都識㗎啦。橫風橫雨啊，行雷閃電啊！我想講咧，我唔小心咁樣一個踭批落去，非常疼痛。有啲雞，有啲豬肉，有啲豆，有啲菜咯，簡簡單單。晏晝就繼續撈沙開工啦。執咗條水喉幾好玩啊！加啲水先。我有槍啊！洗咗收工，咁都係咁樣做啦，出下柱頭冇乜特別嘅。